而家整緊梅花糕，佢放緊係豆沙，又放啲薑落去啦。跟住加啲啲蜜餞咁樣之類嘅物體啦。呢一度咧，而家就係整緊海棠糕啦，先滾熱啦。而家又灑呢度梅花糕，灑咗一紮好靚嘅嘢，加啲蜜餞之類嘅物體。賣90分，最尾滲啲芝麻落去。又滲啲類似瓜子嘅物體，滲好多嘢。哇！而家冚過，等一等啦。同埋而家陣間